首先佢哋即係佢哋冇乜資源啦，跟住佢哋要去揾資源啦。咁我哋做電商噶嘛，即係我哋做團購出身，所以我哋資源好多啦。咁我發現做直播咧，資源好少，跟住之後又真係好勤力，真係好勤力，跟住之後又周圍飛，又要倒時差，係啊，所以我自己係真心佩服㗎。有時你知我哋成日周圍飛會見到好多直播主噶嘛，會傾偈噶嘛，大家辛苦㗎。佢哋份工作唔係大家睇到咁好玩，周圍飛。老實講我句，有邊個想離鄉別井啊？哇，中文好咗咁多嘅。好啦，自己打啦，齊晒色啦，而家嚟啦，齊腳啦，我齊腳啦。喂，咁幫我上翻個銀色啊，唔該。銀色有冇貨啊？啊，比姐，銀色加唔到啦，冇貨啦。係嘛，買黑色啦。係啊，冇貨啦。哇，好似我覺得我成日模仿你個咩？銀色冇晒啦，買黑色啦，都係限量版嚟噶。比姐姐講噶，係嘛？冇啦，冇銀色啦，買黑色啦。咁買黑色啦，黑色靚噶，佢個黑係呢一個黑啊，佢個黑咧係好似人哋皮質嗰個黑嚟噶，所以佢係亮黑色噶，淨係得韓國先有咋。係啦，銀色冇啦，冇得睇添啊！銀色我俾你睇咗先，啱啱買咗個粉絲就係咁嘅樣嘅。啱啱買咗個佢話聽日幫你問下經理啦，而家就冇啦，我哋賣晒啦，20個賣晒啦，聽日再問下經理有冇。好啦，就係咁啦，吓比姐姐嘅個意思就係咁啦。好啦嚟啦，咁我下一個啦，下一個應承咗做背包先嘅，攞背包先。有分大細噶，大家唔好急啊。背包我哋有分大細嘅，炒噶啦，1000幾蚊嘅，香港賣緊1000幾蚊嘅，呢個貴嘢嚟嘅，唔係平嘢嚟嘅，但係勁靚嘅，呢個係大嘅 ，Kelly 嘅高度就孭大噶啦，男仔、亞仔、大學啦，或者啱啱出嚟做嘢啦，全部揀大噶啦，咁佢啲扣位好型噶，佢呢啲咧全部咧都係做一個好似好 wild 嘅扣噶。好特別，好靚噶，所有扣位都係好靚噶，但係佢封住咗，我幫佢拆開佢啊，我幫佢拆開佢啊。跟住之後咧，所有見面佬裏邊全 logo 噶，跟住呢個物理防水，好嚟嗱，好平啊！嗱，你認住先，呢一個大細認住咗未先？跟住我孭埋個細個俾你睇先，大細咁俾你孭住嚟睇下先，等我陣先。手工極之靚啊，手工無敵靚啊！好嚟，嗱，呢個係細個嘅，揈開個牌先，阻住佢嘅尾啊！嗱，呢一個係細嘅，呢個係大嘅，校翻條 bell 先，呢個係大嘅，前邊仲有得可以掛翻你啲鎖匙扣啊，兩邊都有噶啦，好 detail 嘅，重唔重？超輕。佢就係撲嘟平替版啦，佢就係撲嘟平，唔係趴嘟啊，趴嘟平替版啦，超抵！今日幾百蚊啫喎，今日係幾百蚊啫喎，咁就買到啦。呢個可以擺埋 notebook 啊，呢個 size 可以擺埋 notebook 啊。我大仔同埋靚女老細個女都買咗，係啦，佢個女都買咗嘅，好抵。今日幾百蚊啫喎，大佬，同埋唔會同人撞書包啊，唔會同人撞書包。我哋平過買過，我哋平時有啲日本嗰個咧，係啦，另一個牌子咧，我哋都做好多噶嘛。但係我真心撐佢，因為好多格數，超多格數，磁吸，呢兩邊擺到嘢噶啦，又型格，又有呢個風格嚇，磁吸嘅。所有位都係磁吸嘅，一 part 就吸住噶啦，跟住呢個位都係磁吸嘅，間隔靚噶啦，有晒拉鏈，側邊又可以，呢個位可以喺後邊打開拉鏈攞裏邊啲嘢，打開拉鏈攞細就細咁多，大實用啲，我自己覺得大實用啲噶，但係靚女老細個女仔你唔好睇風叔叔咁高大啊！靚女老細個女係好細粒噶，即係佢大女啊，佢大女係好細粒噶，咁冇辦法啦。咁佢如果孭呢一個嘅話咧，就真係巨型咗少少。所以咧，大女咧佢係買咗呢個嘅，
即係佢個大女係買咗依個嘅，我大仔高大啲嘅，佢因為佢你知佢今年又自己揸車周圍去，又要返學又要剩，咁佢就真係需要大個少少嘅。咁你自己揀啦，大細嚟，而家孭咗俾你睇，兩個顏色，上咗個大嘅關鍵字先啦，上咗個大嘅關鍵字先啦，因為好平啊大 ，BF1 係灰色 ，BF1 係灰色 ，BF2 係黑色。BF2 係黑色，勁靚，呢個係無敵靚，超必買款，又輕又線水，係啦，基本上你平時粗用都抵啊！呢個幾百蚊唔使1000蚊，幾百蚊真係粗用都你唔會心痛啊！呢啲款粗用唔心痛，同埋唔會同人哋撞款啊！阿仔一定中意，阿仔阿女一定買噶啦呢啲。係啦，呢啲你基本上買嚟送俾佢嘅話，開心死啊！大佬買個孖田俾佢，仲要係韓星同款喎。背囊平時1蚊都冇減噶，背囊係佢哋最驕傲嘅款式啊，賣到一個都冇噶，平時係賣到一個都冇噶。咁啊，而家呢個價錢值回票價，幾嚿水賣到，但有870幾蚊，仲想點啊？係咪先？嗱，黑色好少啫，黑色我哋得40幾個啫。